各位老師、各位同學、各位同工，好感謝主呢，再有機會呢喺恩福神學院同大家有分享神話語嘅時間。咁啊有一啲上年我教過同學呢，好似今年已經接近畢業啦，係咪？我聽見有啲哇，好感謝主，時間真係過得好快，亦都相信好多弟兄姊妹呢，好快喺神學院嘅時間呢，你都會過得好急速嘅。咁啊，我想同你一齊去想像下，你不久畢業啦。或者我哋仲係讀緊書嘅同學都有仲有幾年時間啦。你估你5年之後我再見你，到時會點嘅咧？我哋一齊幻想下嗰個畫面好嘛？我懷疑咧，嗰幾年之後咧，你開始會同我講啊，我而家啲釋經講道咧，開始都習慣咗啦，都唔係咁驚啦，可以咧放心。雖然呢啲希臘文、希伯來文啲功力已經冇咗一部分，但係都開始仍然都用緊。都咧係好好去操練緊咧，就而家都放心啲嘅。又或者咧你會話你喺牧養弟兄姊妹入邊咧，都已經多啲信心啦，可以去關心佢哋啊。又或者接觸新朋友時候，你都比較安心啲，可以咧同佢講福音啊等等，去讓佢留低。我相信都係相當好。不過同時間我又懷疑咧，如果5年之後我再見到你，你可能同我講就係，哇，侍奉喺牧會入邊或者宣教入邊好辛苦，花上好多嘅努力，開始感覺到好似做咗好多嘢，但係上帝好似冇點樣去賜福俾我嘅侍奉，有好多地方覺得好難過。真係花咗好多時間去侍奉、去牧養弟兄姊妹。哎呀，不過呢，亦仲有弟兄姊妹間唔中有唔同嘅渠道同我講，有啲誤會我，或者呢去覺得我做得唔夠。甚至可能你每1年或者2年同堂主任做你表現個 review 嘅時候呢，佢每次都係話你做得唔夠努力，你啲講道仲係唔夠小心。你牧養弟兄姊妹上邊咧，盡係唔夠盡力。可能你內心深處會覺得，我花咗好多功夫，但係好似神喺我侍奉上邊冇俾好多嘅賜福。嗱，甚至咧，可能過咗5年之後，你估你人工多咗幾多呢？我懷疑未必多好多，而且可能有1年咧，你就要為咗與堂會共度艱難咧，就要自願地去減咗薪。你人工冇一點加，你嘅職位可能都係做緊嗰樣嘢，但係我知道咧，到時候5年後咧，你有啲嘢喺你身上係高咗嘅。有啲咩嘢高咗？我懷疑你嘅重量高咗，你嘅血壓高咗，你牧會入邊哇好辛苦喎，你讓啲三高仲升緊，仲有我懷疑你開始有啲嘅感覺就係，哎呀，點解我擺上咁多嘢俾神，但係神好似冇賜福俾我嘅家庭，因為我兒女好似唔係好長進，學習唔係幾好，甚至唔係好想返我牧養緊嗰間教會。可能心底深處有一種好難過嘅感覺。相反，隔離嗰個傳道人咧，隔離嗰個，哇！佢講道真係冇乜識經嘅喎，真係冇乜識經講道。不過佢最叻就係咩咧？佢講笑好笑，佢啲爛 get 好啊，所以最後咧，大家聽到好開心嘅喎，好中意佢嘅喎，真係人見人愛，跟住點啊？好受歡迎。啊，佢間唔中咧就會話：哎呀，唔舒服啊，你幫我做咗呢樣嘢啦。哎呀，我唔得閒去嗰度，你去做啦。不過你睇真啲，佢啲身體好似好過我，而且佢啲兒女咧，家庭好似比我蒙福。我哋心底深處有一種感覺，哎呀，主，我為你擺上好多，但係主好似冇乜點去賜福俾我。有一句心底嘅話，你可能唔會講，不過心底深處大家可能知道。你話神你唔公平。弟兄姊妹，我懷疑咧，無論你啱啱入到去恩福神學院，你蒙召嚟到呢度讀書，嗰種感覺好開心，好蒙福。又或者你啱啱入到去侍奉嘅崗位，哎呀，感謝主入到一個好嘅教會，一個好嘅工場，都係好開心。但係逐步開始，我哋心底有一種感覺，可能覺得，哎呀，我為主擺上好多，但係點解神俾我嘅好似唔係咁多？
呢個時候我哋嘅侍奉心態可能出咗啲問題。可能你真係做咗好多，不過你侍奉心態出咗問題嘅時候，可能我哋所做嘅未必係神所喜悅。今日我想透過馬太福音第20章一個，我相信大家都熟悉嘅，有一個好有趣嘅耶穌基督嘅比喻咧，葡萄園工人嘅比喻，我哋一齊嚟思想下，究竟神喜悅嘅一種係乜嘢嘅侍奉態度？乜嘢侍奉態度係會蒙福呢？馬太福音呢一個嘅比喻咧，我覺得好有趣，雖然咧亦都好奇怪。嗱，個上文咧講咩咧？就係耶穌準備入耶路撒冷嗰陣時咧，就有一個少年人嚟揾耶穌咧，就話：我想可以有上到天家啊！有點樣可以入到神嘅國咧？咁啊，主耶穌就話：你賣晒你所有嚟跟隨我啦！咁啊，少年人跟住有咩反應啊？大家記得？佢最尾就憂憂愁愁離開，因為佢嘅產業甚多，唔肯擺上。跟住咧就主耶穌就同啲門徒傾偈，啲門徒就話：咁嗰個青年人冇擺上一切，但係我哋擺上一切喎。馬太福音19章27節，彼得話：看下我哋已經撇下所有的跟隨你，將來我哋要得什麼呢？我哋真係為你擺上好多嘅喎。主耶穌點回答啊？主耶穌話：會嘅，你會得到好多嘅。我實在告訴你哋，你會得到好多啊！為我嘅名撇下房屋啊等等嘅，你會得着百倍，並且承受永生，一定會得着豐盛。然而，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轉折。然而，有許多在前的將要在後，在後的將要在前。因為跟住主耶穌就用咗一個比喻，繼續去解釋呢一個侍奉態度上邊嘅問題。最後佢再總結翻這樣，那在後的將要在前，在前的將要在後。你唔使我同你解，你知道呢個係聖經上我哋叫 inclusio 啦，包住個比喻，就係耶穌都要解釋翻彼得知道究竟乜嘢嘅侍奉態度係合乎神心意。會唔會有啲嘢你做咗好多好多好多，但係我哋態度有問題，卻係神唔喜悅？在前嘅在後，在後嘅在前。有一本書咧就話，attitude is everything， 態度決定一切。咁我唔知係咪真係一切，不過相當重要。侍奉態度咧真係會決定到究竟我哋所做嘅，就算你話好多，但係究竟係唔係神所喜悅、神所紀念嘅咧？嗱咁啊，耶穌跟住就講個比喻啦。呢個比喻就係回應緊彼得嗰個心態嘅問題。主耶穌話：因為天國好像家主清早，諗下清早啊，簡單你估下，你想象係大概朝早6點鐘啦，就出去咧僱人進他的葡萄園做工。嗱，呢一個咧，其實我睇翻啲資料就好似我哋60年代咧喺灣仔修頓球場咧，朝早又係好多人喺度揾工嘅喎。大家知唔知嗰陣時嗰啲咩叫咕喱啊？岌頭嗰啲都應該年紀唔細啦。咕喱呢個詞語即係我個年代先要用嘅啫嘛。哇，有啲苦力咧，即係現在叫做佢哋就揾日工嘅啫，都唔會奢望有好多工作，因為當時人浮於事啊。我哋揾到一日工作唔使公積金啊、強積金嗰啲嘢，純粹一日工作我就開心㗎啦。咁啊，當時咧就佢哋有一啲人會揾到工，有一啲人就揾唔到工。你估開頭揾到工嗰啲係啲咩人啊？係啲僱主先嚟會揀啲咩人嘅？高大啦，係咪啊？就能力大啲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好似我啲奀啲鬼命嗰啲就可能都係冇嘢食㗎啦。嗱，咁啊跟住佢哋傾咗一日嘅工資，一日工資係幾多？1錢銀紙係當時平均正常工資嚟嘅。嗱，咁我假設而家好似話係咪1-2萬蚊人工啊？一個月到傳道人可能低啲，我唔知道啦嚇。咁啊，但係我哋假設一日咧就1000蚊啦，好嘛？都幾好㗎咯，日工係咪？咁你講嗱，當時做12個鐘㗎啦，每個鐘頭80蚊左右啦，好嘛？俾1000蚊。咁啊，今日有得做，聽日未必有得做。呢一個一開頭咧就係講定1錢銀紙，即時有得講價嘅。講定之後1000蚊，佢就入去園嗰度去做嘢。天國好似個家主就請咗一啲人入去，朝早就諗住做12個鐘㗎咯喎。
不過主耶穌設計呢個比喻咧，好奇怪嘅。呢個家主咧，真係你可以話完全冇一啲統計頭腦啊！佢係不斷會出嚟好多次咧，請好多個人嘅喎。跟住咧，佢又好得閒咧，又出嚟同人 hea 下嗲下嘅。咁啊，跟住第二次出嚟時候咧，就係去到巳初，就係酉時啦。看見市上還有人閒站，即時佢哋企咗幾耐啊？6點鐘企到而家坐幾耐啊？企咗3個鐘嘅咯喎，仲等緊工作。就對佢哋話：你哋也進葡萄園去，所當給你的，我必給你們。哎呀，等咗3個鐘頭，終於揾到嘢做，開唔開心啊？應該都開心，係咪啊？咁啊，起碼下邊仲有啲時間，咁啊都有冇再講價？冇再講價啦，有幾多我都俾。相信呢個園主咧都唔係好似 KK 園嗰啲啦，係咪啊？都 OK 嘅，咁我都肯入去。嗱，最奇怪就係呢個園主咧，中午又嚟一次。中午嗰啲喺度企咗幾耐啊？嗰啲人由朝早6點企到中午，企咗幾耐啊？企咗6個鐘噶咯喎！哎呀，但係最後有半日工作都好啊。跟住有一啲去到申初下午3時咧，又請咗一批入嚟嘅時候，嗰啲咧已經企咗9個鐘噶咯喎。跟住仲有一批人，約在酉時候，仲有一批人喺度企。經文講得好清楚，整天在這裏。你想象下佢哋嘅感覺係點？我諗佢哋由朝早6點鐘企到晏晝5點，佢可能諗住今日我返到屋企見老婆仔女會帶住咩？可能都係空手而回。今日又冇嘢食。但喺呢個情況之下，哇！呢個園主又出嚟，你們為什麼整天在這裏閒站？佢哋就話冇人請我哋啊，等咗好耐啊。園主就話：你們也進葡萄園去。你估佢當時感覺係點啊？好開心。我唔知有幾多錢可以收，做1個鐘度，可能你俾幾個麵包俾我，我帶幾個麵包翻去俾家人，我都好開心，好過空手而回。弟兄姊妹，去到呢個階段咧，我相信每一個進到葡萄園嘅人都幾開心。當然有啲人嘅感恩係大啲嘅，同唔同意啊？最後嗰啲人奀挑鬼命嗰啲咧，哇！可能入到去，仲有1個鐘頭，起碼有幾個麵包，係咪開心啊？但係咧，亦都有一啲人可能佢覺得自己身體好嘅，佢亦都做成日，起碼今日有嘢做啦，係嘛？佢都好開心。同弟兄姊妹，呢一個比喻咧，好明顯係講緊天國嘅主人，即是邊一位啊？即係神啦，佢讓好多人都可以進到去國入邊去侍奉佢。我哋都係不配，當然我哋每個人嘅感覺有啲唔同。有啲人我哋會感覺得，哎呀，真係我哋好不配。但係我哋相信整體嚟講，我哋都好開心。尤其我相信我哋中間嘅準傳道人、準宣教士，我哋係何許人？神竟然呼召我哋嚟到神學院學習，又或者我哋參與神學院嘅侍奉嘅工作，我哋幾咁大嘅恩典，我哋感謝主。每一個人開頭都快樂。我亦都懷疑咧，你啱入到恩福神學院讀書嗰陣時咧，你好興奮嘅，係咪？哇！感謝主，既然入到一個資源咁好啊，老師咁好啊，一個好好嘅學習嘅環境。或者入到一個堂會去侍奉嘅時候咧，開頭都覺得好開心。哇！嚟到一個工場可以侍奉，或者終於一個好嘅教會去可以侍奉，開頭我哋都開心。不過慢慢，我懷疑過多一段時間，我哋心態有啲變化，甚至有啲投訴。咩事啊？我哋一齊睇睇下邊嘅經文。到咗晚上咧，即時大概6點鐘。園主對管事嘅人就話：叫啲工人嚟啦，就去俾人工啦。咁我哋知道呢個設計好奇怪，主耶穌設計一個好奇怪嘅比喻，就係要教導一個真理。通常俾人工應該都係早嚟早俾啦，係咪啊？同埋俾人工都唔使通晒天話俾你聽，我俾幾多你嘅。不過特登佢就係坦蕩蕩話俾你聽幾多。後嚟嘅先俾，先嚟嘅後俾。約在酉時，即係5點鐘嚟嗰啲咧，各人得到1錢銀子。頭先我話1錢銀子，即係而家幾多錢啊？
1000蚊，佢做咗幾耐啊？做咗1個鐘頭，我諗住買幾個麵包就走噶啦嘛。佢可以收到1000蚊，可能今次可以買隻雞翻去啦，係咪好開心？我相信呢啲係非常感恩、快樂離開。跟住仲有可能做咗3個鐘啦，做咗6個鐘啦，做咗9個鐘咧，都收到同一樣嘅1000蚊，佢哋都應該快樂去離開。及至那先顧嗱，本來嘅文字咧特別話最先顧，即是邊啲人啊？6點鐘開工嗰班咧，佢哋以為必要多得，誰知也是覺得幾錢啊？都係收到1000蚊。佢哋就埋怨嗱，弟兄姊妹，如果你去過以色列啦，尤其如果去耶利哥附近啦，熱到死嘅喎！我真係相信成日喺度做嘢咧，你知道啦，去旅行團一落車你係想上班車嘅啦，熱到你點可以做12個鐘咧？係辛苦嘅喎，我們整天勞苦受熱，那後來的只做了1小時，你竟叫他們和我們一樣嗎？你起碼都俾幾多合理啊？你覺得1500蚊啦，係咪啊？你冇理由人哋做1個鐘俾1000蚊佢，我做咗成日喺度熱晒雨咁辛苦，你俾翻同一個價錢俾我嗱？我想問下我哋中間我哋啲打工仔啦。傳道人都你都係勞苦啊，喺呢個主任牧師以下去侍奉啦。你同唔同意呢個唔公平嘅？同唔同意啊？嗱，你心底誠實嗰啲，你舉下手話俾我聽，你都贊成唔公平，同唔同意啊？哇！我哋大家都有呢個尊重呢個工作人員嘅心態係咪？唔公平係咪？真係唔公平。人哋做嘅咁少，我做咁多，人哋俾咁多，你應該起碼俾多啲俾我。家主卻回答其中一個，就係開頭嗰啲人。我哋讀一讀黃色嘅字好嘛？一齊讀1、2、3。朋友，原主講咗一句話，佢話：朋友，我冇虧負你喎，我同你講咗，一開頭講定價，呢啲係講到價嘅人，就係俾1000蚊。而家就係俾1000蚊你。合唔合理？我又投下票好嘛？邊個覺得原主係合理嘅？咦，好似又係嗰啲人喎，係咪啊？你頭先話呢個合理，而家又話呢個合理，咁邊個合理啲啊？你好似唔係好合理嘅。嗱，咁好自然啦。呢個原主係比喻緊乜嘢啊？上帝咁啊，上帝講嘢一定啱㗎啦，係咪啊？個關鍵就係神佢有權柄。佢中意俾多啲啊！呢個完全係神嘅恩典權柄，神話咗俾你嗰啲就俾咗你。神想俾多啲俾其他人，呢個完全係神嘅恩典同權柄。而當佢哋投訴、佢哋比較、佢哋埋怨時候，佢哋忘記咗呢個主人佢有施恩嘅權柄。弟兄姊妹，我哋喺侍奉入邊咧，真係好容易。到某個階段，我都經驗過，亦都時常有呢個試探。我哋想埋怨，點解神俾我嘅好似冇俾其他人咁多？嗰個時候同樣我忘記咗神係施恩嘅主，佢有恩典，佢有權柄，甚至我已經嘗過神俾我好多嘅恩典，我忘記咗。今日我能夠侍奉，係神俾我嘅恩典。而當我哋嘅侍奉態度錯誤時候，我哋與神嘅關係就出咗問題。經文呢度話：朋友，我不虧負你。我想問下，朋友好唔好啊？朋友好唔好啊？咁啊，我哋好朋友。嗱，不過你覺得好咧？你睇埋馬太福音下邊嗰幾章咧，26章嚟捉耶穌嗰啲人咧，耶穌叫佢做咩啊？朋友。咁即係好唔好啊？朋友呢個係講緊一個好疏遠嘅詞語喎，喺翻呢個上文下理，係即係如果現代話可能我嘅阿生、阿小姐，我同你唔係好熟嘅啫喎，你拎咗錢你就點啊？即係粗俗少少嗰句係咩啊？你講啦，唔講啦。仲有佢仲講緊
我而家我隨意俾我，因為唔係我願意嘅咩？我有好東西，難道唔可以隨我嘅意思用咩？我作好人，你就紅了眼。本來文字就係我做好嘅時候，你隻眼就壞啦咩？明顯係同主人一個關係上破裂。當我哋忘記咗恩典，忘記咗神嘅主權，神俾過我哋嗰啲福氣，我哋侍奉中同神斤斤計較，開始同人計較時候，我哋與神關係出咗問題。神唔喜悅我哋嘅侍奉，而我哋記得成個上文下理係要回應緊彼得嘅問題：侍奉好唔好啊？係蒙福嘅，不過侍奉你嘅態度一定要正確。否則嘅話，可能你做咗好多好多，但係其實喺神嘅眼中，可能係唔喜悅嗰啲嘢。在前嘅可能係在後，在後嘅卻可能係在前。可能有啲人覺得我做咗好多好多，我應份應該收到神更加多嘅賜福。我又強壯，我又侍奉有能力好，我而家釋經又做得好，神應該賜福我更加多啦。當我哋驕傲，當我哋以為神應該要更加多賜福俾我，討價還價時候，我哋忘記咗恩典。我哋與神關係有問題嘅時候，我哋在前以為在前，其實我哋在後。相反，可能有人未必真係好似你咁勤力嘅，真係有可能佢能力可能我又唔夠，但係佢一路都懂得神俾佢嘅恩典，佢認識呢位神嘅時候，佢嘅侍奉卻係蒙福嘅。在後嘅卻可以係在前。弟兄姊妹，神喜悅嘅侍奉係要我哋時常回到恩典嘅裏邊，我哋謙卑落嚟，以感恩謙卑態度去回應神嘅恩典。下文其實繼續講謙卑嘅喎，下文就係有一啲門徒咧，佢哋覺得自己應該拎到最多，點解啊？我最早跟隨耶穌嘅啦，應該嗰啲。我應該做得最多噶啦，所以我應該坐喺邊個位啊？應該坐喺主耶穌嘅左右門陣位啦，係咪啊？不過主耶穌就話：誰願為大，就必作你哋嘅僕用人，要謙卑嘅侍奉，懂得神嘅恩典，願意感恩謙卑態度服侍，先至係神所喜悅嘅侍奉態度。弟兄姊妹，有一句話咧，就有比較就有咩話？有傷害。冇比較冇傷害係嘛？有啲人就話有比較咧就冇幸福啊。比較我唔知其他地方我唔知啦。你買餸可能 OK 嘅。侍奉嘅裏邊比較會破壞我哋與神關係。與神斤斤計較，與人去比較嘅時候，我哋忘記咗我哋經驗咗神俾我哋幾咁豐富嘅恩典。我哋如果要計咧，我哋都去數算神俾咗幾多恩典俾我哋。我真係好相信咧，弟兄姊妹，我哋一嚟到恩福神學院，一開頭大家都開心嘅。你回憶翻幾年前啦，或者你可能幾個月前啦，我唔知道啦。當時一入到嚟呢個神學院，一齊見到好多同學仔啊，好多好嘅老師，感覺點啊？好快樂嘅。不過過咗一段時間咧，哇！嗰啲希伯來文真係好辛苦啊！哇！啲希臘文好辛苦啊！啲釋經作業要求太多啦，神又冇俾好多恩賜俾我，好似做極都係艱難，啲成績又唔好。但係隔離嗰個係咩人啊？嗰個學霸，冇乜點盡力嘅喎，好懶散。哇！但係真係人見人愛，車見車載，成日拎獎嘅喎。我哋內心深處開始覺得神啊，你冇賜福俾我嘅侍奉。嗰個時候我哋忘記咗神嘅恩典。弟兄姊妹，我真係好相信，過幾年之後再同你傾啦。有可能我哋嗰啲教會入邊侍奉嗰種快樂開始慢慢淡忘。點解我知道咧？因為我接觸過好多傳道人，過咗嗰段時間就開始想轉工噶啦。我自己亦都經歷過呢啲嘅時間。哎呀，侍奉嘅裏邊，我做咗好多好多，但係點解主任牧師成日都唔體諒我，仲係批評我，長執仲係唔滿意，仲有好多弟兄姊妹成日誤會我。我啱啱又食咗隻死貓啦，冇得辯解。
神啊，你冇賜福俾我。喺呢個時候，頂知話有可能我哋忘記咗恩典。神喜悅嘅侍奉態度係返去恩典嘅裏邊，以謙卑感恩嘅態度去侍奉一位嘅主。我哋唔使討價還價，我哋唔使比較，我哋返去神嘅恩典入邊去侍奉一位嘅恩主。如果唔係呢，神可能會真係叫我哋做朋友噶啦。我哋同神關係可能變得好疏遠，我哋關係可能會破裂，我哋侍奉可能唔係神所喜悅。我自己咧喺平安福音堂學習同埋侍奉啦嚇，咁好多年。不過咧就我睇翻平安福音堂，我哋咧係一個好得意嘅教會，我哋已經係成立咗60多年啦嚇。咁啊最早咧係幾位年青人出嚟去建立教會，咁啊後來咧到而家就30多個堂會啦，間間都細細間嘅啊，咁啊每間即係100人啦，咁已經係差唔多。咁我哋總共都可能有6、7千人。不過其中咧就有一個創辦嘅時候嘅弟兄咧，我哋差唔多個個禮拜都見到佢。佢而家都係已經80多歲，佢退休㗎啦。不過弟兄我成日接觸佢啦，我覺得佢係一個好謙柔嘅弟兄。佢成日覺得自己冇乜點做嘢，但係而家到80多歲，神俾佢有健壯身體，佢有好多嘢仲做緊嘅。佢仲做緊好多創啟地區侍奉啦。佢有啲警察團契嗰度，佢做創辦人，亦都繼續喺度侍奉緊啦。佢每個禮拜亦都好謙柔地帶一啲新朋友去行山。佢行山行得好快嗰個人，80多歲，因為警察出身啊，鍛鍊得好好。咁啊就禮拜4、禮拜6咧帶好多人，係一啲傳福音嘅工作。每次同佢傾偈嘅時候咧，我好感受到嗰種溫柔。你知道佢又叫我做智良哥咁樣，哇！我一聽見我就驚，哇！一個好溫柔嘅前輩，佢話佢好感受到神嘅恩典，到今日佢仍然有神俾佢嘅健壯可以服侍主，佢想繼續去服侍主。佢呢間教會超過60年，頂住會神所喜悅嘅侍奉係一種感恩謙卑嘅態度，我哋去回應神嘅恩典。一開頭我同你想過下5年之後你會點，係咪啊？不如我同你再遠少少好唔好啊？我哋諗下主耶穌翻嚟嗰日我哋會點好唔好啊？主耶穌佢翻嚟嗰日咧，嗱，呢個比喻其實唔係話幫你聽，每個人啲賞賜都係1錢銀子嘅，唔係講緊呢樣嘢。我相信嗰日咧有一啲前輩佢哋得到好多賞賜，蘇牧師啊、彭博士啊、牧師嗰啲前邊啊，可能好多美好嘅賞賜。但我相信每一個我哋拎到賞賜嘅人，我哋有同一個感覺，係咩感覺啊？我哋每一個人都會感覺到，哎呀，神你俾我嘅賞賜遠超過我配得嘅。我做咗啲乜嘢？我係何許人？你竟然俾咁豐富嘅賞賜，讓我可以與你同作王。所有以往我受過苦都係值得嘅。求主幫助我哋翻到恩典嘅裏邊，神所喜悅嘅侍奉，我哋謙卑落嚟，感恩嘅去回應主俾我哋嘅恩典。